我哋走啦。火車嚟啦，拜拜，拜拜德國。行完山，終於有好嘢食啦！我哋係乜嘢食好嘢？係啊，食泰國嘢啊，9點先食飯。Cheers！ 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古桶芝士味，好油，好油，超油。brown butter 咁。呢個係 brown butter， 佢話咧係whisk 嗰啲 brown butter 令到佢有好 fluffy 好 creamy 嘅 texture， 再加啲鹽。咁你食落咧係好有 brown butter 嘅 nutty flavour，which is very good，a very good idea。我都要翻去試下。好食。呢個海蝦仔，連殼都食得㗎。係啊，正咯。嚟咯。哇！食咯。試下先。好脆肉咁味喎。Very good. It's hot. Very hot, you know. I can feel it. Oh, so nice. Lovely. Thank you. OK 啊。好靚。食好西，今日食咩啊？我哋呢個係 artichoke heart， 係瑞士嘅fine dining。係啊，我有 tasting menu 嘅 first。但係佢唔係好多肉個重味，反而好 creamy 啊！好 creamy， 好正喎！我想篤啊，我篤啊！好啦，食啊！早餐啊！最後一日喺瑞士。早餐嚟啦，試下。
腸仔人係咁食腸仔啊！咩啊？好熱辣，熱辣辣，明。搞笑啊！喺海邊欣賞呢個靚景。哎，阿湖啊湖啊，好靚啊雞。我好似溝咗沙啦，好細個。就係咁樣啦，瑞士嘅星期日嘅 brunch。哇，好勁個菇，叫咩名話？點解叫 chicken 嘅菇咧？因為佢嘅 texture 先好似雞肉。勁啊！搭火車搭呢個 tram 輕軌咧，其實輕鐵啦，幾長？爸爸就會攞住成架單車，揾到瑞士三角啦！去咗瑞士三角嘅朱古力。最後一餐喺 Zurich， 喺 Marseille， 喺 Marseille 飲瑞士啤酒、咖喱雞飯，仲有雞河、湯河，好唔好飲啊？拜拜。